嘅，繼續錄音係嘛？佢而家環繞緊，佢有個顯示嘅。我而家冇用到個 DJI 咪啊，遮住咗我啦！呢張大凳咧就係呢個城市特色嚟㗎。佢其實咧每個城市都會有時擺下張大凳。今日天氣非常之好，所以出嚟拍下呢個。咁我又都要講講嘅，用咗1年呢個 Leo One 啦。咁都我覺得性價比佢係好啱玩嘅，大家唔好歧視隻 Leo One 啦。當然啲 Leo Two 係正好多嘅。OK， 大燈完成。個咪，所以袋喺袋都唔怕麻煩啦，係長氣咗少少嘅，因為呢個咪幾好用。咁啊，開埋呢個啦，領到幾多啦。咁呢度咧會玩少少嘢嘅，因為當呢度 blog 介紹下呢個咁靚嘅風景位啊。咁啊，希望呢一嚿電就夠玩呢一個 round 啦。咁啊，要報道一下嘅，因為帶佢出嚟咧就通常要孭好多嘢，孭埋背囊，仲要孭架電嚟叉。翻去或者我開個 video blog 就講下點樣帶住都去叉電啦。Leo One 咧，因為佢嚿電比較細咧，咁就可以用 power bank 咧都可以谷到幾成電，哇，冇跌落去先得噶。鹹水嚟嘅呢度，好綁嗰啲腰帶先。收音好就於是玩呢樣嘅啦。我呢度踩一段過去，跟住踩翻過嚟，因為嗰邊上唔翻去。咁為咗拍呢個河邊景色，希望你醒醒定定啦吓。同埋咧個設定一定要轉翻低啊！我頭先如果你有睇之前嗰條片咧，個8分鐘片咧，我之前係用高同埋遠，呢個就近。因為如果你真係踩車 follow me， 如果好似一陣間我會入樹林咧，比較麻煩少少咧，就會輕腳，唔好影到啊，咁唔掂先得㗎。好，河邊。其實呢度可以用中高凳踩到㗎，我驚嗰條樹啊嘛，因為呢個風景咁靚，梗係要拍一拍佢啦。咦，好似踩得晒喎，咁啊，踩遠少少先上去啦。冇啊，呢度踩唔到咯，咁我就玩翻轉頭。咁而家翻轉頭咧，我睇下你跟唔跟到我啦。因為頭先我試過一個咁嘅效果咧，佢就唔識掉頭跟我，所以嗰個勁落斜位佢影唔到。咁啊，剪接啦 ，video blog， 挪威踩車係咁噶啦，一個人好似好悶咁嘛。咁但係有個好處嘅，我拍片咪方便啲咯。嗱，唔好揩樹啊。好，我用咗近距離咧。就安全啲，佢甩我嘅機會就細啲，但係就睇落就冇咁過癮咯。因為咧 Leo Two 係有佢嘅強處嘅，我一陣翻上去噶啦。佢就係個跟嗰個靈活性就大啲，但係靈活得嚟咧就有危險嘅喎。佢會有時唔知兜咗邊度。好，最緊要輕腳過埋。哦，呢度上啦，上到嘅，係啊，呢條仔過唔過到咧？過到，嗱，Leo One都得㗎。上次咧，我就會有啲 VV 聲，兜呢度先。呢度介紹間屋，呢間度假屋啊嘛。呢個唔係俾細路仔玩嘅沙池嚟嘅，養花池嚟嘅，要養啲花。嗱，如果低角度平拍咧就安全啲，因為高咧炒樹嘅機會大好多嘅，同埋遠距離或者中距離咧係效果會好睇啲，但係甩嘅機會又大啲咯。Leo Two 就唔怕啦，我呢隻 Leo One 嚟噶嘛。咁啊，另外配咗呢個 DJI 咪。頭先我就喺下低踩啦，所以呢度係上唔到嚟嘅，落呢度。哎呀，
哦，冧樹，我搞錯啊！呢條路應該直去噶嘛，啊冇計啦，冧樹又要翻轉頭，又睇下你識唔識掉頭啦，識喎，掉到頭喎，又係撩翻落去唔落咯，嗰度拍過啦嘛，好啦，咁就唯有冧樹都有嘅，咁就呢度出啦，樹林任何路都踩到嘅。誒，嗰邊好啲。嗱，正常咧，右邊係好好嘅，但係嗰度有樹，我驚阿 Leo 仔會搞掂咗啊嘛。頭先咧 POV 就係影咗出邊啦。升高張凳先，關咗手掣。其實你又講少題外話，呢個 drop pose 咧，我之前有一條係 rock shot 嘅，用油壓控制嘅 drop pose 咧，冬天咧係會出事嘅，所以呢啲線控啊或者遙控啊固然可能好啲啦，我呢個係線控反而仲實際。如果冇冧樹就喺呢度出嚟啦，佢頭先嗰度冧咗樹，呢度又可以翻落去踩河邊喎，不過唔踩呢個河邊啊，因為嗰邊又係上唔翻嚟嘅。好，踩呢度記錄少少。上次我呢度咧，上一年條片，不過冇乜人睇過嘅都係，就係喺呢度，唔係踩單車，用腳行。咦？點解嗰次會用腳行嘅？係喎，我可能揸車嚟遊車河試呢度喎。唔記得咗添。係啊，嗰次揸車嚟啦，因為我驚住好多雪啊。嗰次冇踩車咁得意嘅。好，試下極速先。上次有張相就喺呢度拍噶啦，唔入去咯。是日 video blog， 試下極速先。呢度直衝又有個森林仔過雪嘅，不過唔入啦。頭先拍過 POV， 呢度左手邊咧仲有一條森林路可以玩嘅，試呢條。呢度好多少少嘅森林路，不過好似好多雪喎，竟然仲有咁多雪。只要一太陽曬唔到嘅地方咧，啲雪就唔溶噶啦。唔係喎，呢條拖拉機路先係喎。好，踩係條拖拉機路都好啊。啲拖拉機就壓咗啲咁嘅路出嚟噶啦。哇！呢度原來拖拉機路。而家呢條仔拍下挪威踩車練習啊嘛，呢度旁邊呢間咧好得意啊，就係挪威嘅長者之家啦，難聽啲講就係叫做老人院啦，好舒服噶，要排隊先攞到噶，福利國家啊嘛，但係你嗰份退休養老退休金咧就夠俾啊！咦？呢度可以一個圈花入去喎，好拍先。咦？由呢度已經可以入到咯。去咗人哋個屋企添，架鏟泥機就係嚟呢度。咁喺呢度旁邊就可以兜翻出嚟。有人做緊嘢添。好啦，唔好騷擾人啊！我哋兜翻出去湖邊，呢度可以，呢度可以應該出到河邊。係，冇錯，左手邊出翻去。好，玩埋呢個地過雪地。頭先個鏡頭唔知影唔影到阿靚仔咧？呢個 cam 應該影到。幫阿爸爸手做農場工作啊！終於呢度都帶下呢條仔入嚟威下，樹林又嚟啦！用咗近飛平飛，梗係要試下。有過雪啦，作凳。呢度唔試，
唔試咁深嘅位，話咗唔試咁深嘅位，一深啲嘅位就咩啦？呢個咪 cut 晒啲 VV 聲係咪幾好咧？cut 晒啲車葉聲，完成一個圈，好玩。又話呢條仔跟住梗係要過下雪啦，踩到，緊到啊 ！Yes， OK， 完成一個圈，翻去睇下地圖，呢個圈有幾多？搣下先，個太陽又陰咗天啊！話咗會係陰天就陰天。哦，有條草棘咗落個拎度，出到去先。follow晒條片嘅就會睇到啦。呢度頭先行過噶啦，啱啱一個圈，計時完整。出翻嚟就已經係公路邊噶啦，出到去嗱，頭先拖拉機路就喺度入啦，耶，好嘢啊！呢條仔你，多謝晒。